啊？我哋做到圍村味道都好貼近嘅。喺我個袋有冇打折㗎？絕對打800折。呢排分享咗關於圍村人經常去食嘅餐廳，咁我睇好多朋友都十分之感興趣，叫我推薦多幾間。石下村除咗好多出名嘅小食之外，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食咗20年嘅飯堂順德佬石下店。通常當日中午我就會過嚟點餸，因為有啲特別嘅材料係需要提前準備嘅。臨近中秋節咧，我就冇送月餅嘅習慣，因為我覺得送嚟送去，大家又唔食唔到咁多。一於請大家食餐飯聚下，我覺得更加有意義一啲咯。咁犀利，中午都爆晒棚啊！蘭姐，點個餸？今晚好咯，蘭姐。咁點解會喺度食咗20幾年呢？順德菜本身就喺廣東菜入邊係比較有代表性嘅。除此之外，呢度都有好多本地人過嚟幫襯嘅，所以就有一啲圍村特色菜，譬如好似煎蠔、鴨喉、客家釀喉豉、豉汁蒸鱔、奄仔蟹，以及汁多皮脆嘅燒鵝。湯啊，整個去濕湯，好唔好？你哋成捱夜，整個湯煲嚟。好啊，有機嘅。OK， 好。廣東人至愛去濕湯。OK， 差唔多啦，10個菜啦。好啦，唔夠千斤，我哋做份量嘅。我啲網友成日都問我，有啲咩圍村美食推薦喎？係啊。我哋做到圍村味道都好貼近嘅。喺我個袋有冇打折㗎？絕對打800折。800折啊？係，仲可以送會員卡，永久有效。食飯，順德佬。恭喜快樂，中秋快樂！咁就祝大家身體健康啦！肯俾喺順德佬食飯，越飲越有。係，大家飲杯。咁就祝大家雙節快樂啦！喺順德佬，除咗追求食材嘅新鮮，都要追求好意頭。一路身體健康，二路財源廣進。正如順德佬話齋，又順又得啊！通常食飯我都會飲少少酒嘅，因為飲完酒嘅狀態可以打開自己，表達情感。喺飯堂食飯咧，好難免會醬到一啲親朋戚友。咁呢個魚生粥咧係我嘅至愛，飲完酒嚟一碗真係正啊！舐味啊！平時辦完活動，譬如舞獅子，亦或者村 BA， 我都會同大家嚟到順德佬聯誼交流，亦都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飯堂。咁請記住，大家嚟到順德佬就可以報我個名打折下，祝大家雙節快樂啦！